成數啊！冇程度出包大包隻篤篤腳咧，就係隻腳包住豬啦，唔係大好多嘅啫，有對豬嚟嘅，短啊嘛，包嘅啫。幾分嘅水？啊，係啊，你話你？係1分啊。成數包嗰邊。冇程度。嗰隻骨體啊，包㗎嘛？係啊，係啊，骨體啊嘛。我個位包仲有2分啊水，水，仲有2分。要埋你。對喂，一人2分啊，公仔。攞兩番水，呢個你啱先嗌呢啲。啊，要佢好啊，啲嘢。係對咩水？我都想要啊水。呢個揸嘅咯。你有閪人，佢兩兄弟點揸？要水1分。你不過要水啊！佢嗰度有或者有。邊隻水啊？啲佬要佢好啊。佢唔係好唔好都冇上下風。其實上下風咁氹啫嘛。呢度睇唔到啫嘛。隻狗隻髀，佢少咗隻髀啊！隻髀細啲。我都要啊水有2分。要水1分啊8成有2分啊！8成添㗎啦。你話5成？啊，你個熊仔唔好對佢。冇上下風，陰個牙頭啊包好先。跟唔對添㗎啦。發唔到力㗎。啊，包半個。對1分都冇話咩？對咗對咗，2分多啦。呢啲講可取，都唔知邊個事啊？頭啊包好。而家都係牙頭仲有包好啲添。哇，咁啊水包好啊。水質較好啲。喺啲谷睇唔到啊。後邊佢就係包噶嘛，包尾啊包噶，只包尾啊做啫嘛。包隻大啲添。睇啲嘅。好似阿水㗎。大細都差唔多幾遠㗎。呢下水。啊！要個水啊！要個水啊！有啲冇水㗎嘛，而家整啊。係啊，少咗腳。係啊，要個水，要個水有5分啊！你又唔揸？少多水走夠好啲2分啊！睇要點啊？頂嘅好多3分一個啊，冇5分啊！你點個？唔係要個包。讓佢。包贏。一包嘢打都要頂啊！可能講陰人就牙頭啊包我啲咯。頂住佢冇打牙得啦。打住佢開。佢大啊嘛。要個包2分啊！水8成啊！唔制你。要個包啊！啊包隻牙機穩啊！包好啊！佢好雜。係啊，要頂得㗎。啊，調開，頂住調開。讓佢問啲。好啊，包着數。呢啖有嘢零喎。熱頭啊包咪熱着數，熱頭啊包咪着數啊，唔係着數啊包。跳冧住嘅。你唔好叫佢冧啦，你唔好諗嘅，等佢夠我頭先。你咁樣吊住先唔好喐佢。你刮落去啦，刮咁靚嘅。佢係要打浸先上枕色落嘅瓜頭。瓜豆冇事嘅。架頭上枕色嘅。窒窒地喎佢好似。去邊打咧？打到時間走。窒窒地喎。佢包俾你先。牙頭牙啊嗰啲。細丁時嘅熱量好開喎。唔係啊，差唔多輸咯。誒識咬嚟咬佢都係。誒咁唔開啦。早啊呢啲咬啦。揸佢開。公啊！呢度走咁啊得啦。屌你！淡咗數啊！淡咗數啊！打到聽朝都輸啊！睇到佢有啲問題嚟嘅。係啊，一個頭啊！一個頭啦。俾人換咗氣啊！隻豬，所以我嗰隻有隻。睇咩？話睇到小龜嘢慘啦！哎呀，唔係啊，斌仔出個大漏啊，揸喺度啊！9啊5。